對於第二個 POV 嘅原則話，我對於發生喺我身上面嘅事情，我願意負全責咧，呢個係幾困難嘅。即係當初聽落咧，其實都幾難接受嘅。意思係乜嘢咧？英文咧唔係叫 responsibility， 係叫 accountability， 即係負責任於你自己身上面發生嘅一切。咁呢一個原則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我今日喺度，或者所有發生喺我身上嘅嘢，其實係我想要嘅嘢。咁但係對於一個新人嚟講咧，當年我其實都唔係好能夠完全接受，因為當我哋習慣性喺我哋咁多年嚟嘅教育咧，我哋都係用個腦去思想，我哋認為所有嘅嘢，我哋用我哋嘅分析能力就可以去解決好多嘢。咁所以咧，當你見到有一啲唔合理嘅嘢嘅時候咧，你好自然咧就點啊？唔會承認自己嘅責任嘅，你梗係會覺得人哋做錯嘢，搞到我咁衰咁樣。咁但係喺我哋嘅心理學嘅角度嚟講咧，因為就算衰嘢咧，其實喺你嘅潛意識下邊咧，你都係有目的嘅。咁所以無論事情發生係好定唔好，我哋相信所有嘅嘢都係你自己想要嘅嘢。可能呢一個觀點咧，唔係咁容易一下子可以接受咯。因為一般人聽到呢樣嘢嚇，哇！我俾人炒喎，都係我想要嘅嘢。咁但係後來我覺得係真係我想要嘅嘢喎，因為唔使我開口啊嘛。咁即係好似我仲有着數喎。咁但係其實你願意平心靜氣坐低，即係諗下，其實有一啲唔好嘅嘢係真係你想要嘅。例如有啲人成日都話冇拖拍，即係哇，我好想拍拖㗎，咁但係硬係唔會有拖拍嘅喎，硬係冇男朋友或者冇女朋友喎。咁其實點解咧？可能一部分嘅原因係根本你嘅潛意識裏邊係有一啲負面嘅嘢影響咗你，而喺你嘅潛意識裏邊，你可能覺得我根本唔值得被愛嘅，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咁嘅話咧，你就唔會創造到你有拖拍嘅結果啦。咁當然我哋透過好多唔同嘅練習、唔同嘅嘢去睇返你下低嘅嘢係啲乜啦。因為你要完全承認我係負全責喎。呢度我哋講緊咁啊，唔係一步登天嘅，即係我都練咗好多年，跟住先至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但係呢樣嘢除咗話去面對同埋有機會，即係可以睇到自己嘅一啲潛意識之外咧，另外有一個好重要嘅觀點，關於好重要嘅嘢，關於呢個觀點點解咧？我哋話咧，如果你願意將呢一個觀點完全接納嘅話，咁即係點解啊？即係話我係決定緊我所有發生緊喺我身邊嘅事。如果呢個觀點係啱嘅話，咁即係話只要我揾得返我點解要咁做嘅話，我就有能力去改變所有嘅結果。即係話，如果你將個責任完全係自己承擔嘅話，即係話我所有發生喺我身邊嘅事都係我決定嘅。咁即係話，如果身邊嘅嘢唔好，咁我咪有咁嘅機會可以改好佢咯。明唔明啊？咁呢個係一個 POV 好重要嘅觀點咯。因為如果你願意去承認你負全責嘅話，咁即係話其實任何事發生喺你身上邊，你無論即係開心嘅，你亦都可以繼續讓佢可以繼續幸福快樂啦。唔開心嘅嘢，因為係我嘅責任喎。咁如果我又用呢個觀點嘅話，咁我咪可以有機會去揾到，咦？點解我想咁樣發生咧？係啲咩原因咧？呢樣嘢係好有用嘅，其實係真嘅，即係所有我哋嘅同學咧，都係用咗呢個觀點去改變咗好多好多佢哋唔想發生嘅嘢。有好多時有啲唔好嘅嘢咧，其實都係一啲誤解嚟嘅。咁如果係誤解嘅話，咁即係可以點啊？就可以解咯。咁即係話咧，
我哋可以透過呢個工具咧 POV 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其實係解除咗好多人嘅一啲痛苦。咁呢個亦都係知見心理學一樣係用得好好嘅一個原則。